喂，大家好啊！喂，今日咧就講下呢個嘅康城大廈喺元朗嘅，咁啊一個雙連單位嚟嘅，算係一個特色嘅介紹啊。咁呢個單位咧，佢係用2號室同3號室打通咗啦。咁啊由2號室應該係200幾尺，3號室咧就300幾尺。咁打通咗之後咧，就加埋600幾尺嘅，應該690尺度啦，係啦。咁啊佢打通咗之後咧，佢變成咗應該3房或者4房單位啦。我哋大家睇一睇。嗱，呢個係大門口啦，我哋一入嚟呢度。係啦，就有一個落塵區咁啦，可以換鞋啦、除褸啦。咁佢呢度有個吧台位，係啦，即係佢自己上手整咗個吧台位。其實本身係佢呢度駁通咗應該係2房嚟嘅，駁通佢轉變咗個大廳啦。咁佢呢度咧入嚟睇下，咁咧佢原本咧呢個位置應該係廚房或者係浴室嚟嘅，廚房或者浴室嚟嘅。咁佢就打咗變咗一間房啦，你見到有個假天花咁，係啦，但係都好大啊！呢個可以做到小朋友房啦，係啦。咁呢個咧就係佢個大廳啦。呢個大廳啦，佢四面採光啦，好光猛啦，你見到個景都好開揚啦，係出面係呢個元朗體育館嘅，係非常之開揚，好闊落。好，咁跟住咧就去睇下啦。嗱，佢個廚房就喺呢度，呢個廚房。咁咧呢個廚房咧就好大機會要執一執啊，因為都好舊嗰啲櫥櫃。咁但係應該都唔有限錢嘅，呢個要執嘅話都係啦。你見到條喉都是但駁嘅啫，係啦，暫時。因為上手走得好急，可能因為銀主盤嚟講，佢走得好急。咁好啦，但係呢個係一個特色單位，因為好少咧有單位可以咁樣打通兩邊好闊落。咁佢做咗2個廁所啦，呢個就係一個共用嘅廁所啦，即係可能客廁咁樣啦。都好大嘅，你可以入去望下啦。嗱，呢個都好大嘅，你左右係咁樣開闊，呢度有個廁缸。係啦。好，咁跟住咧，佢有個細房啦，另外一個細房啦，2號房啦，呢個客房嘅。佢原本亦都係一個房嚟嘅，咁都好大嘅，點擺家私都好好擺嘅呢個。咁跟住咧，佢呢個咧就用咗另外一個單位嘅成個大廳咧，就做咗一個主人房。咁啲牆身咧都翻新過晒㗎，喺呢一邊個牆身就翻新過晒。咁但係個地磚咧就可能要搞啦，你見到呢度有啲遮醜位。咁呢度做個主人房咧，其實係一個套房嚟嘅，因為呢度咧都有一個洗手間嘅。係啦，可以望一望。呢邊咧，我哋又睇下啦，即係個主人房其實咧個窗口啦都係好開揚啦，呢度都係好開揚啦咁樣。咁但係咧呢個單位咧，其實如果自住咧就可能有啲唔夠睇啊，因為佢個開則好奇怪，係啦。但係咧如果佢愛嚟做劏房咧，佢有個問題就係佢可能廁所或者廚房佢唔係獨立廁咧，你每一間房嘅房租值咧就唔係咁高。但係我哋忘記咗講個租值啊！正常下面即係呢一層樓下面2號室嘅單位咧，應該係租緊大概9000蚊嘅。咁而呢邊個單位咧，大概租緊6000蚊。咁所以加埋嘅話咧，如果我哋咁樣正常租出去咧，估計可能15000蚊啦。但係正常如果打通咗嚟講咧，有機會個租值係會下跌嘅。咁但係而家呢個情況咧，我哋再問翻啲朋友啦，譬如話我15000蚊租呢個單位住。你會唔會制咧？其實佢又未必制喎，因為佢啲間隔好奇怪。我主要俾你睇下咧，譬如呢一個位咧，我哋打通咗2個單位，中間嗰啲位咧，哇，會有個凹位喎，咁樣，即係你會覺得即係住落又有啲唔舒服咁樣啦，係啦。咁另外咧，其實都要提一提嘅，呢個單位咧，如果你住咧，你就要留意呢啲執收好需要錢啦，即係好需要錢咧，因為佢漏水漏得好勁啊。係啦，啲地板亦都壞咗啦，可能你要打地台、搞地磚咁樣啦。